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Sir Henry。香港請工人咧，大家都覺得好難。作為 agency， 我同你講，其實送人走先至係一個大嘅學問。好多僱主都因為一時意氣，喺提早同工人姐姐終止合約嘅時候，冇計清楚最後一筆帳，或者做漏咗一啲申報手續，反而惹上大麻煩。咁今日呢條片咧，我同大家講解下兩種解僱嘅情況，包括咧普通解僱同埋即時解僱，講下解僱嘅流程同埋金錢上嘅處理，幫助大家合法地自保。普通解僱嘅話咧，通常我哋都會係1個月前通知。咁即時解僱嘅話咧，就嫌錯失或者係即時走嘅，就要僱主賠錢俾姐姐走。或者姐姐想即時走，就姐姐賠錢俾僱主走。首先簡單講下咧，普通解僱有啲咩流程要做啦。第一咧就係普通解僱，通常咧就會攞份入境處嘅 form 407E， 咁咧上邊咧有僱主姐姐資料同埋最後嘅日期。咁我哋普通解僱咧通常都會俾30日前通知個姐姐嘅。另外你記住要寫翻僱主提早30天通知姐姐，呢個好重要嘅喎。跟住就可以俾你哋嘅 agency 或者係自己 email 去入境處確實有1個月前通知啦。咁啊，你要俾工人姐姐佢做嘅日子嘅人工啦，或者爭佢嘅假期啦，都可以同 agency 或者問我哋點樣計啦。記得幫我哋訂機票啦，機票記得俾佢哋有適當嘅行李啦。仲有我哋勞工處法例咧就要有100蚊嘅車費津貼嘅。咁即時解僱嘅話咧，流程大概一樣嘅，只不過多咗一樣嘢咧，就係工人要即刻走啦。咁啊，通常我哋就唔建議半夜3更俾姐姐走嘅，最好就第2日咁啊通知 agent。其實個流程都差唔多，只不過咧就係要補多1個月嘅代通資金，咁你就可以請姐姐就即時終止合約噶啦。如果有啲咩唔明嘅，你可以隨時揾我哋 agent 或者揾我 Sir Henry， 我哋會幫你哋解釋噶。當姐姐走咗之後咧，確實入境處係收到你哋嘅 email， 佢哋到時大概1至2個禮拜咧就會回覆翻個信俾你哋而確實。咁當姐姐離開嗰陣時咧，你俾佢嘅個人物品啊，例如八達通啊、屋企鎖匙啊，或者係電話卡等等，記得同佢攞翻。另外咧，姐姐執行李嗰陣時咧，最好咧俾僱主檢查下啦，到時可以避免啲不必要嘅誤會，確保佢冇攞走屋企任何財物。好多姐姐咧同埋個小朋友咧，可能一段時間都建立咗感情㗎啦。姐姐走嗰陣時咧，就盡量會揾個長者或者爸爸媽媽要安撫翻自己嘅小朋友。由於姐姐同小朋友已經建立咗好多情感，咁要留意翻小朋友個情緒。姐姐離開咗之後啦，咁確保屋企啲嘢佢冇留低任何嘢啊，鎖匙要交翻晒啊等等咁。如果你密碼就可以換翻啲密碼鎖啦，或者係換翻啲鎖啦。好多僱主咧都係因為姐姐可能有啲借咗財務公司錢啦，終止咗合約翻咗鄉下啦，咁財務公司揾唔到姐姐，就可能會打電話俾僱主或者滋擾等等。財務公司咧通常咧都係以滋擾性質嚟滋擾個僱主嘅。咁只要你 send 翻張入境處嘅407E 同埋入境處嘅確認信咧 send 翻俾呢個財務公司咧，財務公司好多都會暫停，唔會再繼續追訴。有幾個情況之下咧係唔可以炒工人嘅。第一就係唔舒服啦，有病係唔可以炒嘅，大肚都唔可以炒嘅。咁你可以留意翻我哋嗰個條例啦。有咩情況之下咧就可以即炒姐姐？我又收到啲僱主話咧工人偷錢喎，但係又冇證據喎。如果要即炒工人咧，就算警察嚟到咧，佢都要講證據嘅。如果單純話唔見咗嘢、唔見咗錢咧，而冇證據嘅話咧，其實都唔可以即炒嘅。但係如果你哋有 CCTV 而證明到佢係有偷嘢咧，係可以即炒工人嘅喎。OK， 以上嗰啲咧就係關於即炒姐姐同埋正常炒姐姐嘅要留意嘅事項啦。但係入邊因為牽涉到好多好 details 嘅問題嘅，喺呢度有冇乜時間可以講。但係你哋可以 WhatsApp 我哋公司嘅同事或者 WhatsApp 我揾我 Sir Henry 啦。記得 like 同 share 同埋訂閱我嘅頻道喎。記住終止合約嘅手續咧，如果做得越清晰咧，你就會越冇後顧之憂嘅喎。希望呢條片幫到你哋啦。下次再見，拜拜。